聲坐喺高椅，食完晚飯開始扭計。我輕輕講句行街街啦，佢即刻伸手要我抱起，小小腳步準備出去，世界咁大，佢慢慢去睇。奶奶唔係呢呢，呢呢喺奶樽裏，朗聲話 Let's go， 拖住我出去。奶奶唔係呢呢，但愛多幾倍，一路行街街，世界都甜美。行到街口見到車牌，佢又停低，慢慢去睇。起初佢指住等我嚟講，後來佢自己話聲 8ABC 1 2 3，小小眼睛望住世界。